位同學，你哋好開心呢，可以喺今日復活節崇拜裏邊同同學做一個手工。呢個手工呢，就係五色十字架啦。咁呢一個十字架呢，係單色嘅，係一個樣本俾大家睇下。我哋整完之後個手工大概就會係咁樣噶啦。咁呢，點解話有五色呢？咁我哋睇下先。我哋有黑色啦，有白色嘅珠。跟住呢，繩上面我哋主要係睇呢個紅色、黃色同埋又有綠色嘅。咁五色嗰個內容呢，我哋之後就會喺簡報裏邊再同大家詳細講。咁呢一段片主要就係同同學講點樣去製作呢個十字架嘅手工。咁我哋檢查下我哋嘅材料係咪齊全先啦。咁每位同學都會有一個鎖匙扣。有粒白色嘅珠同埋兩條繩嘅，咁繩已經幫同學係剪好咗噶啦。咁我哋呢，就將一條繩放喺一邊，我哋唔會用住，我哋先用一條繩去製作十字架呢嘅頂部，即係呢一個部分。好啦，咁我哋呢，就將條繩穿入去個扣嘅呢個位置，係啦。咁穿好之後呢，咁我哋就要拉翻齊。即係繩頭同繩尾呢，就要拉翻直佢，即係兩條繩最後呢，你係會發現係一樣長嘅嚇，一樣長嘅。咁我大概而家兩邊一樣長啦，咁就放翻喺位置中間位置，我方便陣間織嘅。咁然後我哋會用膠紙，陣間都需要同學係要準備膠紙嘅，都要麻煩老師派發膠紙俾同學去貼實翻呢十字架頂嗰個位置，等佢呢整嘅時候呢，就唔會左搖右擺喐嚟喐去，我哋固定佢個位置先。好啦，咁老師呢會教同學整一個蛇結，呢個蛇結呢，就唔係好複雜，咁只係有4個步驟。咁以下落嚟所有嘅十字架唔同嘅部分都係會用蛇結去完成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先拎起右邊呢條繩，即係一般同學寫字揸筆嗰隻手就係右手啊嚇。拎起右邊呢條繩，然後呢將佢搭過嚟左邊呢度，搭過嚟，即係搭住呢條繩。重複多次，將右邊呢條繩踩過嚟，踩住上面呢條繩，呢邊繩係啦。你會見到咧，呢度有個圈圈，好似一個四字咁樣嘅。呢個係第一個步驟。第二個步驟呢，就係繼續係攞翻你啱啱嗰條繩啦嚇。喺下邊捐過去，要捐過晒兩條繩噶，見唔見到啊？係啦，捐過晒兩條繩。咁你一路拉嘅時候呢，你呢度就要擺隻手喺度維持翻個位，因為我要見翻個圈圈，唔可以呢冇咗個圓圈，冇咗個圈圈呢，你陣間就穿唔到噶啦。好，個圈圈大概咁大就 OK 啦。咁第三個步驟又繼續用翻嚟右邊呢條繩。踩上去呢條繩嗰度，搭上去得啦。重複多次，將右邊呢條繩搭上去呢條繩嗰度，搭住，記得要搭住。咁你仍然見到呢度有個窿窿嘅，係咪？睇起嚟呢，佢就好似一個9字咁樣啦。係啦，咁剛才嗰3個步驟都係同一條繩嚟嘅。第4個步驟呢，我哋就將下邊呢條繩啦，下邊嗰條原先我哋一路都冇喐過去嗰條，將下邊呢條繩呢，就拎起佢，就穿過呢一個窿咯，穿過呢一個窿。咁呢度你唔好移動佢，繼續係咁樣呢條繩穿過呢一個窿嗰度啊嚇。咁慢慢嚟咯，穿過去，係啦，穿過去。咁然後呢，我就用呢左手捉住佢，係啦，咁右手點啊？拎埋呢條繩，係啦，向左右兩邊咁樣拉，你會見到個形狀呢就係咁樣啦，好似兩個圓圈上面有個細圈圈咁樣慢慢拉，盡量拉高啲，係啦，就唔好中途呢就棘實咗就唔靚啦。如果最中途棘實咗點算啊？掹翻鬆啲。係啦，咁點樣可以推佢上去呢？將你隻手咁樣捉實條繩，然後呢，呢隻手指一路推個結上去，一路推，推到去大概呢度剩翻細細個窿呢，咁你就可以呢向左右兩邊拉實佢啦。
係左右兩邊拉咗喎，唔係向下拉落嚟。你一拉落嚟呢，就成個扣甩噶啦。好，咁呢個為之蛇結，呢個係第一粒。咁我哋之後呢，會整多4個蛇結嘅，整多4粒蛇結，係重複一樣嘅步驟。咁我擺翻好條繩先啦。係啦，右邊呢條繩拎起，搭上去。係啦，重複右邊呢條繩拎起，搭上去左邊呢條繩呢度，就好似踩咗佢一腳，踩咗佢一腳咁啦。好，咁然後呢，繼續用翻呢條同一條繩喺下邊捐過去，要捐晒2條繩，捐過晒呢度1條2條，要捐過晒去。好，先捐第1條，接住就捐第2條。咁你呢隻手位 hold 住個位，係啦。一路拉 hold 住，等佢個窿窿要喺度，個窿窿要維持喺呢度，係啦，大概咁大。然後呢條呢，就踩過嚟咯，踩過嚟咯。頭先踩人一腳唔夠，而家踩多次一腳咁樣啦，搭過嚟，搭上去，你會見到一個好似一個9字就啱啦。然後下邊呢條點做啊？記唔記得？先拎起先，然後將佢穿入呢個窿嗰度。好啦，咁我拎起少少呢個圈圈，將佢穿入去。穿完入去，佢係要向呢隻手要拎住呢條繩，另一隻手就拎住9字尾巴嗰度，然後係左右打開佢，擘開佢，係啦，慢慢拉。記唔記得我話要咁樣扶實條繩？呢度慢慢推佢上去，一路推，一路拉緊條繩，一路推，一路拉緊條繩。咁好多同學呢個時候就會棘實咗，就唔靚噶啦。咁你就要插翻鬆少少，再向上推，一路推，一路拉，一路推。一路拉一路推，盡量向上推。你見到2粒結好貼緊嘅時候呢，你就大力拉啦。你會見到咧，呢度有2粒結係平均力度嘅。如果你有時大力有時細力呢，個結就會又大又細，就會唔靚噶啦。同埋最緊要係2個結係要緊貼住，唔好中間有窿。好，咁我哋如是者，我哋繼續做第3個咯。好啦。右邊呢條踩上去，好似一個倒轉嘅4字，然後拎起繩尾喺2條繩下邊捐過去，捐過去，係啦。咁你呢度保持翻一個窿，唔可以冇晒，一路拉長拉長拉長。好啦，呢條繩再搭住去踩住佢。第3個步驟就係咁啦，成為一個9字。第4個步驟就係繩尾喺9字個窿窿嗰度走人啦，咁樣拎翻實佢，係啦，呢隻手拎翻呢條9字嘅尾巴，左右拉開，係啦，然後推上去，慢慢推，一路拉一路撳個結上去，一路拉一路撳個結上去，係啦，去到差唔多盡我先用力拉實，唔好太早用力，否則呢你就會唔靚噶啦，嗰個結就會好疏啦。好，而家我整咗3粒，會整第4粒，都係右邊呢條踩住佢，成為一個倒轉嘅4，然後4字尾巴捐過呢2條繩喺下邊走，先過1條，再過另一條喺下邊走，係啦，一路拉，呢度要保持翻一個圈，唔好俾佢冇咗個圈圈。好啦，呢個9字尾巴搭上嚟，好啦，呢一條繩尾呢，就喺個9字個圈圈度穿過去，然後呢隻手拎住，呢隻手拎翻呢度搭拉開，咁唔好太快扯緊喎，佢會唔實噶吓，要去到高啲先扯緊。咁我哋盡量呢，一路拉，呢隻手拉嘅時候一路推佢上去，一路拉一路推，一路拉一路推。係啦，力度咧就要平均嘅。好啦，咁我哋整埋咧第5粒結咯。而家4粒結，整多1粒結嚟啦。好，呢度咧就搭上去，咁樣形成為一個倒轉嘅4，反轉咗嘅4。咁4嘅尾巴咧就喺呢2條繩下邊走，捐過去，捐過去，捐過去。咁呢度維持住一個大窿窿，跟住呢個9字尾巴呢搭上去。第4個步驟，佢呢就喺個9字個窿窿度走啦。
然後左手拎住佢，右手拎下邊個九字尾巴，左右拉開。咁呢，我就已經完成咗十字架嘅頂部啦，即係呢一個位啦，係咪啊？好，咁完成佢之後呢，我哋先將佢擺埋一邊先，我哋唔用佢住嘅，將佢黐埋喺一邊，唔好理佢住。然之後呢，我哋拎翻頭先另一條未用嘅繩出嚟，係啦。咁呢都係要，我哋陣間呢都係繩頭繩尾對齊，不過今次呢多一個步驟，我哋要加粒白色嘅珠落去。咁你將頭先粒白色珠拎起，小心啲呢，就將條繩穿過粒白色珠，係啦，應該唔係太難嘅，你小心啲就得噶啦。咁拉到去邊個位啊？咁我頭先話繩頭繩尾要一樣長，咁你可以撳住佢先。咁呢粒珠就可以拉到去盡頭呢個位啦。咁繩頭繩尾呢，就大概一樣長度咁啦。咁然之後我將佢移動一下個方向先。將粒珠咧就向住前邊嘅方向，咁咧我又係要再織十字架嘅尾部喎。我而家係織呢一個位，咁咧我都係要黐翻張膠紙咧，方便我去織嘅。如果唔係咧，陣間織嘅時候佢就會左搖右擺，就好難處理啦。咁我主要係黐住粒珠就得㗎啦，繩嘅部分可以唔使黐咁多。咁織嘅時候有機會佢會甩出嚟嘅，咁你自己就住唔好太大力，甩咗咧就黐翻實佢就得噶啦。咁咧下邊呢個部分我就會織7個蛇結，頭先嗰個叫蛇結啊嚇，因為佢盤來盤去好似條蛇咁嘅。好啦，記唔記得點樣做咧？拎起右邊呢一條，第一個步驟拎起右邊呢條，踩住呢條繩，成為個倒轉嘅4。反轉嘅4，好啦，4字嘅尾巴喺呢兩條線下邊捐過去，你可以拎起佢，捐咗一條啦，捐埋另一條先。好，咁呢邊呢度拉，我就呢度維持翻個圈圈位，唔好俾佢冇咗個圓圈就可以噶啦。好，跟住9字嘅尾巴拎起，擺上呢條繩嗰度。咁你嘅顏色同老師嘅未必一樣嘅吓。第4步驟，拎起下邊嗰條繩，穿入呢個9字嘅窿窿嗰度，喺上邊穿落去，上邊穿落去，然後左手拎住呢條，右邊拎住個9字尾，左右拉開，係啦，跟住拉到盡量拉到盡啊！呢一個步驟係比較難嘅，相對比較難。咁我都係唔要留有任何嘅窿窿嘅，我淨係最後係見到粒珠。你見個結去到粒珠，你先好拉實佢，係啦。咁如果甩咗呢，你就黐翻膠紙。好，第一粒結，咁我哋嚟第2粒咯，總共要做7粒。好啦，右邊呢條搭左邊，繩尾喺下邊穿過去，第2個步驟呢個係，跟住呢個尾巴。踩住呢條線，呢條繩，第3個步驟，第4個步驟就係將呢個向下嘅繩穿過呢一個9字嘅窿窿，然後呢隻手拎住，咁樣左右拉開。如果同學你係跟唔到嘅，你可以呢，因為同學都係用 iPad 去睇翻段片啊嘛，咁你可以自己去拉翻段片再睇過。咁我整咗2粒，去到頂先拉實。好，第3個結，右邊呢條繩踩上去，呢邊呢條繩喺下邊捐過去，捐過去，呢度維持一個圈，繩尾搭上去係第3步驟，下邊呢條繩穿過去係第4個步驟，然後左右拉開，依家係第3粒結。好，我哋會做第4粒。右邊搭上去成為4字，繩尾喺下邊呢2條下邊捐過去係第2個步驟，捐咗1條，再捐第2條，維持住個窿，然後拉出嚟。繩尾第3個步驟，呢邊繩尾9字嘅尾巴踩上呢條線嗰度，踩上去，打直呢條，
第4步驟打直呢條拎起呢個窿穿翻出去，係啦，左手拎住佢，右手拎住你下邊嗰條繩，左右拉開，係啦，慢慢推上去，一路拉一路推，一路拉一路推，一路拉一路推，係啦，將個結呢推到盡量最高處。咁如果你啲結呢好鬆呢，你將佢推，將佢拉高啲，咁就會靚啲噶啦。而家我哋整咗1、2、3、4，咁我哋整多3至4個，睇下嗰個長度係咪 OK。好啦，右邊呢條踩上去，成為個倒轉4字尾巴，喺呢2條穿過去1條、2條，係啦，拉長少少，留翻個窿。好啦，9字嘅尾巴踩上去，呢條繩嘅繩尾拎起，喺個9字窿上邊穿過去，就拎住呢隻手就拎呢條，左右拉開。你越做呢就會越熟，越做呢就會越快啦，功多藝熟啊。因為好啦，再嚟咯，右邊踩左邊，第1步，左邊下邊捐過去，第2步，即係其實咁樣兜一個圈啫。踩翻過嚟，第3步，第4步呢度捐過去，然後左右拉開。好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我覺得整多粒先啦。好，右邊踩上去，踩完之後繩尾喺呢2條下邊捐過去，咁我拎起啦，方便啲。而家你哋明多啲啦嘛。好啦，拉長啲，呢條踩住佢啊，下邊呢條拎起喺9字個窿喺上邊落捐過去，拎住左右拉開。好啦，咁而家呢就整咗個十字架嘅尾部，我哋整咗7粒，其實你整8粒都得嘅，你可以度一度嗱，都應該差唔多。好啦，咁你想整多1粒，或就整多粒啦。如果唔係呢，我哋就可以整十字架嘅左右兩邊啦。咁點樣將十字架頭同十字架尾拼埋一齊呢？而家淨係得頭尾，我哋都未有左右。咁我哋而家呢就會織埋左右兩邊啦。咁我小心啲睇咯，我哋擺好個位先，係啦，將有扣嗰邊打橫，瞓低黐喺度。點為之打橫啊？即係咁樣由呢度打橫過嚟㗎吓。好，擺好晒先，唔係我哋會翹實嘅絲繩，咁樣擺好佢。咁呢條呢，掹起又係啦，就係打橫貼住佢先，大概嗰位貼住佢，跟住黐實。其實你可以呢，補多一張膠紙，等佢再實啲。係啦，咁我會補翻少少膠紙，等我陣間織嘅時候呢，就唔會歪嚟歪稱啦。好啦，小心啲喎，咁樣呢度好似一個中國數目字嘅1啦，咁樣1字啦。咁上邊2條繩你要睇清楚喎，係咁樣嘅，攤開㗎吓，唔好呢將佢翹埋一堆啊！你分翻開，一個向呢邊，向呢邊，中間呢係冇任何嘅繩翹埋嘅，得唔得？兩邊好，咁我哋就而家會織十字架嘅呢一個部分嗱。咁嚟啦，好，同頭先嘅步法一樣，都係咧會織蛇結。我哋大概會織4至5個，咁我哋陣間預一預個長度，再決定有幾長啦。好啦，右邊咁我哋要貼埋啲先靚啊，貼埋啲，否則佢十字架就有個窿，大窿喺中間。右邊拎起，踩住左邊，然之後咧就呢條繩喺下邊穿過去，係啦，然之後咧呢一條繩搭住佢，下邊呢一條咧就喺呢度穿出去。你如果已經做到呢個步驟咧，應該完全唔困難噶啦。咁我哋推到最高先拉實，就用呢一個結咧，將呢一個位置同十字架尾嘅位置咧，係將佢黐實。都係蛇結嚟嘅，同頭先個結都係一模一樣。你織到呢一刻應該好熟噶啦，對個結已經
好啦，右邊踩住左邊呢條，然後左邊呢條呢喺下邊穿出去，下邊穿出去，係啦，呢度整個大窿窿，跟住慢慢拉過去，然後呢一條繩呢就踩住下邊呢一條，變成一個9字，跟住呢下邊呢條拎起喺個9字呢度穿過，由上穿過去，我記得要好呢度捉實，係啦。如果你話我亂咗啦，整咩咗，唔知織緊乜啦，唔緊要，由頭再嚟過。或者你頭先織嘅時候有啲結，你覺得好怪，懷疑織錯，你亦都可以由頭再織過嘅。咁我哋嚟多次啊。好，右邊踩住左邊，成為一個4字，然後呢，繩尾喺下邊捐過去，咁我拎起佢先，俾佢捐過去先，捐過去，然後呢，拉長佢，呢度都係要維持個窿窿啊，唔好唔見咗個窿。你一唔見咗個窿呢，就好容易錯噶啦呢度。好啦，將呢條搭住佢，你見越嚟越短噶係咪啊？咁我哋仲要小心啲啦。下邊呢條拎起喺個9字上邊穿過去，穿過去，跟住呢度捉實，呢度下邊捉實呢度，左右咁樣拉，係啦，2粒結咯，2粒太短啦，唔夠係咪啊？我哋整多2粒再望下先。右邊搭左邊，然後左邊喺呢2條繩下邊捐過去，呢度維持個窿嘅，呢條搭上嚟，成為一個9字，係啦，9字，向下邊嗰條拎起喺個9字個窿窿，由上至下穿過去，拎住下邊左右拉，係啦，咁而家呢，就有3粒結啦。係啦，推進啲，推上啲，推上啲，推上啲，3粒都係唔夠長，咁我哋加多1粒睇下先。如果都唔夠，我哋可以再加。右邊搭住左邊呢條繩，左邊呢喺下2條繩下邊捐過去，捐完之後踩多佢一次，然後呢條繩呢就喺個9字上面捐過去。咁其實成個蛇結只係得4個步驟嘅啫。好啦。跟住呢，如果你覺得唔係好夠長喎，咁我哋加多個啊，加多個整夠5個結啊。但係如果你織嘅時候係力度唔係好大好鬆呢，可能你而家就會已經好長啦。好啦，咁繼續第5個搭上去，下邊捐過嚟，再繩尾搭上去，跟住下邊呢個位置呢條繩喺個窿窿度穿過去，左右拉開。係啦，咁我就織完十字架嘅左邊咯。咁而家呢，我哋就會倒轉啦，因為我唔咁樣好難織噶嘛，倒翻轉。咁我呢，而家就會試拎翻起十字架啦，掹起先，就翻我嗰個方向。今次呢，扣嗰邊呢，就向呢邊，而十字架個尾呢，我哋就向呢邊。係啦，咁上面我哋唔理佢住，陣間最後先一次過剪嘅。好啦，跟住呢。又係重複頭先個步伐，織5個蛇結。好啦，右邊呢條繩拎起，搭住佢，成為個4，然後繩尾喺2條繩下邊捐過去，維持一個圈，唔好俾佢冇咗個圈，撳住佢，撳住佢。好啦，呢條繩喺上面搭上去，然後打直呢一度，拎起喺呢個窿窿度捐過去，拎住，好。箍實佢，索緊。咁你會見到中間係有個細嘅圈圈喺度，係正常嘅。不過越細呢就會越靚。咁我哋整第2個啊，右邊搭左邊，左邊呢喺2條繩下邊捐出去，保持翻個窿窿。呢條再搭上嚟，然後呢一條拎起。喺個9字呢度穿過去，拎住呢度，拎住左右拉開，係啦，第2粒完成咗啦。好，嚟第3粒，右邊搭住左邊，繩尾喺2條繩之間下邊穿過去，保持住個窿窿，拉長，保持住個窿。呢度搭上嚟，呢條繩搭上去，成為個9字。跟住呢一條繩呢，下邊呢條又係拎上嚟，喺個9字個窿窿穿過去，拎實，
拎實左右拉開。我哋呢而家整咗3粒結咯，跟住整第4粒啦，重複一樣嘅步驟，搭上嚟，2條繩中下邊捐過去，然後一路拉過嚟。好啦，然後呢條繩搭上嚟呢度，成為一個9字，繩尾呢就呢度穿過去，係啦，左右拉開第4粒結啦呢度。咁我哋呢嚟埋第5粒就完成噶啦。其實右邊搭上去，然後呢條繩喺2條繩中下邊捐過去。好啦，一路拉，呢度撳實下，一路拉，呢個尾巴搭上嚟，呢一條繩拎起喺呢個窿窿捐過去，拎住左右拉開，咁呢全部都係用繩結、蛇結啊，就可以完成我哋呢個十字架啦。咁整完之後呢，同學就可以用鉸剪呢，等我攞鉸剪先。將繩頭繩尾呢就剪走就得噶啦，咁你就拉實啲先，最後一定要拉實，否則剪完可能會鬆開。咁我哋呢就剪咗去，要入少少嘅，因為比較難剪嘅呢條繩，呢隻繩有少少難剪，係啦，剪咗去，係啦，多出嚟嘅就唔要啦，我哋係啦。咁我哋原先係用好唔同顏色嘅繩織出嚟嘅十字架，最後呢未必保留住個5色嘅。咁5色嘅信息呢，老師陣間就會同你講噶啦。咁我哋每個同學織出嚟嘅十字架個款式都係唔一樣噶喎。咁呢一個呢，就係我哋今日復活節嘅手工啦。咁希望同學見到呢個十字架呢，都會想起耶穌基督喺十字架上面為我哋受死，用佢嘅寶血去洗淨我哋嘅罪。希望同學都紀念耶穌基督為我哋受死而復活呢個日子。希望同學都喜歡呢一個手工啦。多謝各位。